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無上甚深微妙法，百千萬劫難遭遇。我今見聞得受持，願解如來真實義。妙法蓮華經方便品第二。爾時世尊從三昧安詳而起，告舍利弗：諸佛智慧甚深無量，其智慧門難解難入，一切聲聞辟支佛所不能知。所以者何？佛曾親近百千萬億無數諸佛，進行諸佛無量道法，勇猛精進，名稱普聞，成就甚深微曾有法，隨意所說，意趣難解。舍利弗，吾從成佛以來，種種因緣，種種譬喻，廣演言教，無數方便，引導眾生，令離諸著。所以者何？如來方便知見波羅蜜，皆已具足。舍利弗，如來知見廣大深遠，無量無礙，力無所畏，禪定解脫三昧，深入無際，成就一切未曾有法。舍利弗，如來能種種分別巧說諸法，言辭柔軟，悅可眾心。舍利弗，取要言之，無量無邊未曾有法，佛悉成就。此舍利弗，不須復說。所以者何？佛所成就第一稀有難解之法，唯佛與佛乃能究盡諸法實相。所謂諸法，如是相，如是性，如是體，如是力，如是作，如是因，如是緣，如是果，如是報，如是本末究竟等。爾時世尊欲重宣此義而說偈言：世雄不可量，諸天及世人，一切眾生類，無能知佛者。佛力無所畏，解脫諸三昧，及佛諸如法，無能測量之。本從無數佛，具足行諸道，甚深微妙法，難見難可了。於無量億劫行此諸道已，道場得成果，我已悉知見。如是大果報，種種勝上義，我及十方佛，乃能知是事。是法不可思言辭相寂滅，諸如眾生類，無有能得解。隨諸菩薩眾信力堅固者，諸佛弟子眾曾供養諸佛，一切漏已盡，住是最後身。如是諸人等，其力所不堪。假使滿世間，皆如舍利弗，盡思共度量，不能測佛智。正使滿十方，皆如舍利弗，及如諸弟子，亦滿十方剎，盡思共度量，亦復不能知。辟支佛利智無漏最後身，亦滿十方界，其數如竹林。斯等共一心，於億無量劫，欲思佛實智，莫能知少分。身法意菩薩，供養無數佛，了達諸義趣，又能善說法。如稻麻竹葦，充滿十方剎，一心以妙智，於恆河沙劫，咸皆共思量，不能知佛智。不退諸菩薩，其數如恆沙，一心共思求，亦復不能知。又告舍利弗：無漏不思議，甚深微妙法，我今已具得，為我知是相。十方佛亦言：舍利弗當知，諸佛語無異，於佛所說法，當生大信力。世尊發久後，要當說真實，告諸聲聞眾，及求緣覺成。我令脫苦縛，逮得涅槃者，佛以方便力，是以三乘教，眾生處處着，引之令得出。今日繼續睇呢個《妙法蓮華經》卷第一嘅方便品第二。我哋上個禮拜好簡略咁講過十如是。咁有呢一個禮拜有好幾個同學
都有問題有分享過嚟，寫電郵過嚟。咁我今日有一啲係問題嚟嘅，所以咧今日去開講之前，我哋講咗嗰啲問題先。咁啊，其中一個同學話：佢師父，阿修羅所修嘅十善係下品十善，不是上品十善。請問兩種十善有什麼分別呢？咁啊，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嘅。我哋成日都覺得阿修羅算係你可以講係有福嘅鬼啊，或者有福嘅人，但係咧就係啲脾氣唔好啊，又成日掹整啊。所以佢算係可以講，佢都係算係惡道嘅一部分。咁但係佢係有福㗎，有福就係因為佢從十善去修十善而得嘅一福啊。咁佢話呢個佢係下品十善，係我係講過佢係下品十善。咁實在同上品十善有咩分別咧？咁就好簡單嘅啫，你諗一諗啦。諗一諗就等於喺一級嘅同學入邊，譬如讀4年班嘅咁啊，尤其是以前我哋而家我唔知而家嘅教育制度點啊。以前我哋譬如讀4年班，咁叫甲班、乙班、丙班、丁班噶嘛，係咪啊？甲、乙、丙、丁咁樣落噶，或者 A、B、C、D 咁啊。咁甲班嗰啲同學叻啲嘅，即係高分啲嘅，唔係叻啲，高分啲嘅。咁丙班啲同學咧就係低分啲嘅。咁但係都係大家喺4年班喎，大家都係4年班，大家都係讀緊4年班嘅嘢，大家都係做緊4年班要做嘅嘢，但係佢哋有唔同，就係因為佢哋可能真係考試高分啲咁，所以去咗甲班咁。咁但係當然啦，喺佛教嚟講，係咪真係咁嚟分咧？咁就我哋先睇睇呢個，我想解釋得詳細啲咁多俾大家聽，係點樣分法。咁當然啦，如果你睇過淨土宗嘅，你就知道求生淨土有九品蓮花為上為父母嘛，有九品有九品個位，即係上品、上中品、上下品。咁樣嚟分下，一路去到下品。咁即係呢度亦都係咁樣嚟分法。咁呢個我哋大家都聽過啦，十善業大家都好明白係邊十善。咁粗略去提醒一下大家。身體咧就有三個行為，就係第一嘅咧，修十善就係由五戒嗰度出嚟嘅嚇，由五戒將佢擴大，將佢深化。就變咗係十善，進一步就係成十善啦。咁十善分身體三種嘅行為，三種正確嘅行為，或者可以講善嘅行為就係不殺生、不偷盜、不邪淫。咁但係呢個不殺生大家都知道啦，都係一切有生嘅物包括蛇蟲鼠蟻。咁當然啦。殺隻蟲同殺隻大笨象，或者殺個人，嗰個業係當然唔同啦，嗰個做出嚟個結果當然唔同。咁偷盜大家都知道啦，就係未得到別人允許而攞咗別人嘅東西咧，就係叫做偷盜。咁邪淫咧就係大家都知道啦，除非係自己嘅正式嘅伴侶咁而家譬如有好多同性嘅朋友，佢哋都結婚嘅，咁嗰個結咗婚嘅伴侶都係叫做伴侶，咁佢嗰個係唔算係邪淫啦。咁呢個身體有三種嘅善業，咁呢三種善業佢帶嚟所得到嘅效果係咩咧？或者佢得到嘅如果佢修呢三善業嘅話，佢會呢個行為會變成點咧？咁係佢就話約身如繩，身業清淨。約即係話約束咁解，約束呢個身體嗰種行為咧，就好似一條繩咁。條繩係做咩啊？綁嘢噶嘛，就綁住自己啦。約身如繩，身業清淨。
身咧即係身體，我哋身體嘅行為，因為不殺生係用譬如用刀啊、用拳啊、用槍啊諸如此類，呢啲係全部都係身體嘅行為。偷盜邪淫都全部係身體嘅行為。咁呢個身體嘅行為，呢個業就係行為清淨，即係話冇污染嘅，冇污染嘅。咁佢就係能夠做到好似一條繩咁綁住一樣嘢，好紮實，唔會甩嘅。或者一條船有條繩綁住喺個碼頭嗰個左嗰度嗰個樓嗰度，咁佢咪唔甩，佢咪唔會周到漂咯。咁呢個就係若身如繩啦。咁口啦，口四啦，口咧就有四種啦。咁大家都知啦，不妄語即係話唔講大話啦，唔會擾亂別人啦，係咪？不兩舌即係講是非啦，喺 A 面前講啊 B， 喺 B 面前講啊 C， 或者冇發生嘅又話發生咗，發生咗嘅又話冇發生，自己冇得到嘅又話得到咗，得到咗嘅又話冇得到。呢啲全部都係可以講叫做妄語同兩舌啊。咁不惡口咧，即係話用粗口啊，或者去詛咒別人啊，或者話你點解你唔早啲死啊嗰啲咁啦，呢啲都係算係惡口啦。咁不綺語咧，綺語大家都可能都清楚啦，但係咧好難守得到嘅就係戲言戲語啦，即係話咧有一啲説話咧冇意思嘅講出嚟啊，又或者咧有啲説話咧講出嚟咧就係好似好聽，令到對方咧就好開心。好開心，但係咧又唔係好真實嘅，咁所以呢個就係綺語啦。做咗一樣嘢，你覺得佢都唔係話十分真係做得好正確嘅，咁但係哇，你真係做得好啦，哇真係冇得彈啦，我哋個個都不如你啦咁，實在佢真係唔係好正確嘅。咁呢個不單止係可以講係妄語啦，仲可以係綺語。因為點解啊？你講嗰啲説話言辭，令到呢個人咧心生歡喜咗，心生歡喜咗咧，佢會點樣助長咗佢自己一種執着，對自己覺得自己我真係好掂啦，我真係好掂啦，嚟一去都讚我啦咁咧就會增長咗對方嘅無明啊，或者執着啊咁等等。咁呢個係口四，下邊嗰個咧就係意啦，意即係我哋嘅思維上面有三個行為嚇。咁講翻嗰個口先，口有四種行為。咁到你真係喺呢四種行為度修得好嘅時候，你會達到咩嘅境界咧？就守口如瓶，口業清淨。咁守口如瓶呢樣東西咧，實在係唔容易做得到嘅。因為我哋個口咧就係好似一條拉鏈咁樣，好容易一打開啦，就乜喺入邊咧就變咗好似個筲箕咁，乜都漏晒出嚟。所以我成日都話，我哋做人，尤其是我哋學佛嘅，仲更加要記住，唔好做一個叫做筲箕口。我形容嗰啲人咧就係有碗講碗，有碟講碟，同埋冇碗又講碗，冇碟又講碟，嗰啲叫做筲箕口。總之你想全世界人知嘅時候咧，你就一定要話俾嗰人聽。咁好快脆嘅啫。你嗰頭講啊，嗰頭已經出晒街㗎啦。所以呢個守口如瓶，實在真係唔容易做得到。尤其是我哋譬如喺道場啊，喺幫道場做嘢啊，或者幫道場做義工啊，或者甚至無喺行政上邊幫道場嘅時候，仲更加要守口如瓶。唔係話當然啦，你對住開行政會議嗰陣時，梗係唔係守口如瓶啦。嗰陣時就要真實講。咁但係開完會議啊，或者做完嘢嘅時候，行出去嘅時候，真係要乜嘢都要守口如瓶。或者喺職場都係啦，係咪咁意三啦，意就有三種啦嚇。意有三種咧，就係不貪欲、不瞋恚、不邪見。咁你可以你可能講咧就話，我讀嗰個唔係喎，貪欲瞋恚愚痴喎咁。
咁實在不邪見咧，亦都係代表即係有正見，有正見就點會有愚痴咧？係咪啊？咁所以咧喺呢度講嘅，我自己覺得咧就係用不邪見或者用正見咧，係會比較寬闊啲、包含多啲。因為正見嘅時候咧，正見乜嘢都係以個正見為首嘅。咁所以如果我哋冇正見嘅話，我哋一定係愚痴，一定係無明嘅啦。咁所以咧就係話我希望咧就係用正見或者用不邪見嚟唔係代表啦，係真係可以包含埋愚痴無明喺入邊。咁呢個三種嘅意上邊嘅行為，即係思維上面嘅行為啊，心識上面嘅行為咧，就係防意如城啊，即係守住我哋嗰個意念啊，或者我哋意識咧，就好似一個人守住個城門咁。佛陀嗰陣時佛陀嗰陣時講個故事啊，就係話我哋嗰個意識咧，就好似個守門人咁樣。我哋究竟俾邊個入嚟，俾邊個出去？知唔知邊個入嚟？知唔知邊個出咗去？呢個好重要。即係等於我哋打坐嘅時候，我哋守唔守得到住我哋嘅意喺嗰個呼吸嗰度咧？我哋個心能唔能夠停喺個呼吸嗰度？或者我係觀心嘅，我能夠個心能唔能觀，淨係觀住邊個入嚟？入咗嚟，我唔跟住佢去邊度？因為你一跟住佢去嘅話咧，你就變咗同佢去玩遊戲啦。咁所以咧就係呢個防意咧，即係話我哋保護呢個意識、呢個意念，就好似我哋一個做守門人、做警衛守住個城咁。咁呢個就係能夠令到佢咧有意業清淨。咁所以呢個善啊，呢個十善咧就係可以分為上中下三品。咁究竟係點分咧？咁大家都知十善者，因為係正明白知道相信因果，而喺因為相信因果之下，我哋希望自己嘅行為係隨住一個善嘅因去做嘅。將來收嘅係善嘅果。咁呢個收呢個十善咧，究竟係點樣去分佢？究竟係下品十善啊、中品十善啊、上品十善啊？咁呢個喺古往嘅大德都講咧，就係佢話要判定嘅時候咧，就有三樣嘢去判定嘅，去判定呢個境界嘅。咁我哋睇一睇點樣判定咧？咁第一嘅咧就係就住呢個境去判，呢個境去判。咁呢個境咧就係話你所做嘅東西嗰個境界係點樣嘅？對唔住，我打晒出嚟嚇。咁第二係我哋唔好睇第二、第三先，我哋睇第一先，約境，睇住個境先。咁咧就有啲法師咧就講兩個境，有啲法師就講三個境。咁我自己覺得，無論你兩個境定係三個境，都係一樣對境而説嘅。咁佢兩個境係對講乜嘢咧？係講勝境或者劣境。咁如果三個境就係上境、中境、下境。咁實在就冇乜分別嘅，我自己覺得冇乜分別嘅。因為佢嗰個，譬如佢講勝境咧，就係對住針對係乜嘢咧？勝境咧就係話好殊勝嘅境界。咁呢個殊勝嘅境界係就住對象係邊個咧？我哋嘅父母，我哋佛法僧三寶，我哋嘅師長。咁面對呢啲境界嘅時候，我哋究竟係做善做惡咧？咁呢個果報都好大嘅，因為面對呢三個咁對我哋好重要嘅人物，三寶、師長、父母係好重要嘅人物，因為三寶讓我哋能夠學佛，能夠了生脫死。父母生我養我育我嚇，無論佢有冇養你育你，但係至少生我先。
咁師長係善知識嚟嘅，提攜我哋，指示我哋，指導我哋嘅。咁呢三個係好重要嘅人物嚟嘅。咁如果喺呢三個人物入邊，如我哋對住呢三個人物，是但一組人物係做善或者做惡咧，佢帶出嚟嘅果報係好大嘅。即係好似等於我哋有一幅田，好肥嘅田，我哋低種子落去，佢就自然會好生出嚟啦。咁呢個叫勝境。咁啊咩叫劣境咧？咁劣境咧，即係就話嗰幅田冇唔肥嘅，好瘦嘅。咁啊，你可以去用咩嚟講劣境咧？就係譬如好一啲小嘅動物啊，蚊啊、螞蟻啊、蟲仔啊咁。咁如果你譬如我哋對佢做咗善業，或者對佢做咗不善嘅業嘅話，佢出嚟個果報咧係比較輕啲嘅。咁你話好啦，咁如果我對嗰啲大笨象啊、大老虎啊嗰啲做嘅果報，咁同對呢個小動物做嘅果報有冇唔一樣啊？好唔一樣嘅，好唔一樣啊！因為點解啊？龐然大物嘅動物咧，佢哋係有福嘅，先至做到龐然大物嘅動物嘅。咁啊，雖然佢係畜生啫喎，但係一隻大笨象同一隻螞蟻，如果你係救咗隻大笨象，同救咗隻螞蟻，嗰個果報都唔一樣啊！咁所以呢個咧就係用可以講係用外境嚟去成立呢個果報啊！咁啊，佢話喺呢個境度嚟點講咧？咁如果有啲法師就講呢個境係上中下三境，即係上境、中境、下境咁樣。咁你就呢個佢就話如果係上品嘅善嘅話咧，佢哋咧無論佢喺上境、中境、下境佢都能夠守護住佢呢個身口意三業嘅，守護得好好嘅。呢個叫做上品善。咩叫做中品善咧？中品善就係話佢喺中境同上境啫，只係中境同上境，即係你可以咁講，佢喺大笨象同埋我哋聖人三寶父母入邊，佢能夠守護呢個三業，呢個叫做中品善。咁咩叫下品善咧？下品善咧，即係話呢啲人咧，只可以喺上境嗰度守到呢個三業，喺中下境度守唔到，明嘛？咁佢叫下品善。咁所以點解提婆達多咧就叫下品善咧？就係因為佢只喺上境嘅時候，佢先至守得到嗰個業。喺下境嗰啲係中境、下境，佢睇唔起，睬你都傻，唔做唔收。好啦，咁啊，然後睇心咯喎。第二個去判定佢究竟係上品、下品、中品咧嘅十善咧，就係睇心啦。咁大家都知啦，呢個心可以喺某一個時間做得好精進。好勇猛，有可能呢個心好撇，好所謂而家啲説話就好 hea， 好 hea 拖拖拉拉、求求其其、馬馬虎虎咁。咁啊，呢啲咧就係睇個心啦。咁所以話，如果我哋做呢個業嘅話咧，無論呢個善業不善業啦，嗰樣嘢我哋而家講緊善啊嘛。如果我經過長時間嘅思維決定，我做業嘅時候，衝出嚟嘅嗰種精進咧、勇猛咧係擋唔到嘅。但係，如果我哋唔積極嘅話咧，我哋成日拖拖拉拉、馬馬虎虎咁嘅話咧，你諗下啦，你想做善業嘅時候，你會積極得幾多？你會做得幾多咧？咁呢個咧就係叫做
下品善，因為下品善咧，佢就係好多時喺嗰個時候咧，佢不單止不精進，佢況且咧，佢夾雜咗好多煩惱嘅，好多煩惱。好啦，第三個咧就係由事嗰度，或者由佢究竟能否相續性去睇佢呢個究竟係上品十善、中品十善，一下品十善。咁咧即係話佢呢個即係點講咧？即係話喺譬如第一個情況就係話啊，當你做某一件事嘅時候，你或者你做咗啦，譬如係不善嘅咁你做嗰陣時知唔知自己不善？做咗知唔知自己不善？日後仲會唔會繼續咧？咁呢個實在喺我哋嘅學佛嘅路上面，我哋就講呢個叫做懺悔。咁所以呢話，如果我哋呢三個時候，譬如我哋做嗰陣時候，又冇懺悔心，即係無慚無愧嘅；做完啦，我哋又無慚無愧嘅；日後啦，又無慚無愧嘅。咁呢個真係嗰個無慚無愧就一路相續落去啦。因為相續落去咧，咁就冇用嘅，所以佢叫做無悔啊，完全無慚無愧。咁所以佢呢個點啊？佢呢個果咧，呢個善果咧就會好弱啦，或者不善果咧就會好強啦。所以同埋咧就係睇下佢究竟做幾多次喎？佢又好似話我哋譬如我哋每日都拜佛嘅咁咁我日日都拜佛咁我一拜咗幾十年啦，咁日日都拜。咁你比起譬如有啲人話，佢做唔做啊？佢唔做喎，佢耐唔耐就拜，耐唔耐就拜。但係佢想點啊？佢想得到善嘅業果。咁你話邊個會多啲咧？邊個會得到多啲咧？咁個心降伏多啲咧？邊個會得到多啲？所以點解咧？喺我哋戒經入邊講佢啊，就算42章經都有講佢話，水滴須彌漸盈大器，剎那造罪殃墮無間咧咁。所以呢個雖然我哋綿綿密密，每日做一啲，每日做一啲，綿密密相續不間嘅話咧，佢出嚟嘅果啊就會好強大，好強大。無論你係善亦係不善，所以你不善個果、不善嘅業都係一樣啫嘛。如果你不善嘅業不停咁做嘅話，你將來出嚟嘅個不善嘅果一定係會好大嘅。因為等於啲人或者細路仔咁如果佢隨便喺學校攞人哋同學仔啲嘢翻嚟，如果父母親唔即刻糾正佢，唔即刻擺正佢，提點佢，話俾佢聽呢個係咩問題嘅話，佢今次攞一樣，下次佢攞兩樣，第三次佢可能攞三樣啊！佢長大咗之後，佢唔知道呢個，就算佢知道，佢已經控制唔到啦。即係等於我有個囚友同我講，佢成日都去欺詐刻薄，同埋去打啲女性，佢係男性嚟㗎嚇。咁又性侵犯啲女性。咁一生人咧都不停咁坐監出監，坐監出監。咁到佢認識咗我之後，跟我打坐之後，佢就同我講，佢話我細個見到我屋企人咧，見到我爸爸就係咁樣對我媽媽嘅，由朝到晚咧都係一係打佢啦，一係鬧佢啦，咁就佢話，我以為嗰個就係正常嘅夫妻嘅關係，正常男人對女人就係咁嘅關係，因為冇人教佢啊嘛。呢個潛移默化咗啦，咁所以係我哋要好小心，即係
不單止如果你有細路仔嘅，或者你有兄弟姊妹嘅，呢樣你一定要照顧。但係最緊要就係我哋自己個心，我哋自己是否能夠照顧到自己先啊？所以無論係惡業或者善業，我哋身口意所有嘅活動啊，都係由呢一個境、呢個心同埋呢個相續咧嚟判定日後呢個業嘅輕同埋重、大同埋細。所以如果你耐唔耐做一啲善，又唔夠大，又唔夠積極，又唔夠精咧，就叫做下品善啦。所以提婆達多就係修下品善，因為佢所做嘅善業好少好少啊，佢所做嘅不善業反而好多好多。所以大家希望大家能夠明白呢樣嘢嚇。OK， 咁大家都睇到啦，實在如果上品十善嘅人咧係自利利他、自覺覺他嘅菩薩嚟嘅。好，呢個咧就比較長一啲。佢話師父去《法華經》裏邊講嘅如是是否同如是我聞嘅如是一樣？唔同啊！如是我聞嗰4句説話咧，嗰4個字咧就係阿難講嘅。阿難即係話俾大家聽，而家你讀緊嘅經就係我咁樣聽得到翻嚟嘅。咁你話呢個十如是咧，就係你可以講佢有啲咁多喺嗰度，因為阿難話我就係咁聽翻嚟，呢個就係實啊，如實啊，即係真實啦。咁十如是係真相嚟嘅，係實相嚟嘅，係事實嚟嘅，係呢個宇宙存在嘅事實嚟嘅。咁你可以咁講，如是係代表事實。咁但係呢個十如是咧，就係好特別嘅一個十如是，係整個宇宙存在嘅事實。咁但係阿難講如是我聞咧，係應該要睇埋我聞2個字落去先得。即係話阿難話我冇加冇減，就係我咁聽咁多，我就係寫咁多，我就講咁多出嚟。佢10年前聽你講經咧，而家同你聽你講咧有啲唔同啦。以前我聽唔明，又唔知道點解，而家聽得明。唔知點解聽完之後咧，腦袋咧不停嘅出回想到你嘅問題。佢話記得我講過啦，喺拜佛中咧就要五體投地，係要去學習謙卑，放下呢個驕慢。學習正咗咧，就要學會觀察，去觀察自己嘅內心點解會發掹憎啊。學習去收忍辱啊，喺逆境中咧學會逆水行舟啊，唔好怨對方，反而咧係要識得自己反省自己。喺做事嘅時候要學習平靜。以前喺工作入邊咧遇到不公平嘅時候咧，自己會好唔開心，會掹憎。但係而家學咗佛咧，就慢慢磨練自己。呢個就係我在學佛嘅得着。師父，呢個算唔算係開權顯實啊？咁啊嗱，呢個算係權法，但係唔係實法。點解咧？一個實係一成法，係成佛之道。咁你師父，我呢個唔係成佛之道，未係呢個修天，係修人道啫。係收緊你都收緊人道，你喺人道收緊人道。但係當然啦，你係收緊呢個人天性，呢個都係讓呢個你成佛嘅種子，呢粒蓮子咧加大嘅，係會長大嘅，但係長得慢嘅，唔會長得好快嘅。大家記得啦，《法華經》前嘅14品咧係講開展智慧，佛嘅智慧；後嘅14品咧係讚歎佛陀莊嚴嘅功德嘅。咁係希望我哋透過聽聞透過思維，又最重要透過去收集，即係去練習去修行。咁而家我哋你10年前開始聽經嗰陣時，可能你仲未真正去學佛。10年後或者10年中，你真係學佛啦，慢慢利用佛法去改變自己啦。咁即係話
喺呢個過程入邊，喺呢10年入邊，你生起一種信心，而透過呢種信心，你了解到、明白到應該點樣利用你學到嘅嘢去改變你自己，你咪改變到咯。唔會唔掹整咯，唔會掹整咯，同埋會點樣慢慢去變得有耐性啦咁。咁所以咧，你有好大嘅善根，因為點解冇善根嘅咧？聽法華經咧，嗰粒唔會出蓮子嘅，有啲蓮蓬冇蓮子嘅，可能得好少蓮子，或者嗰2粒蓮子都唔可以，我唔可以嚟食，或者唔可以嚟賣。咁啊，所以當我哋有咗信有咗解嘅時候咧，而你就繼續點啊？繼續去慢慢磨練自己，即係我要改變，即係你都發願啦，你生起一種願啦，去改變自己，自然後邊要成佛之道就會出現。你係走緊上成佛之道上邊，但係我哋個個都走緊喺成佛之道入邊。如果唔係，我哋冇機會聽到法華經。咁啊，但係我哋走得好慢，我哋仲慢過啲蝸牛，爬下，因為好多時候我哋爬2步就褪4步嘅，爬1步就褪5步。咁但係唔緊要，爬，但係至少我哋都係跟緊佛陀嘅足跡去啊！佛陀已經行咗條路，俾我哋睇到好多腳步噶啦。但係就係我哋有冇咁嘅耐性，有冇咁嘅恆心，咁慢慢跟住去嘅啫。咁我哋一路喺後邊跟住去，唔好覺得自己冇用，唔好覺得自己落後。哎呀，我掉咗隊添，我要快啲跑啦。咁啊真係要快啲跑嘅，因為時日無多嘛。嗱，知道自己掉隊咧，就要更加要快啲跑啦。所以最重要嘅就係你而家繼續去努力，因為點解啊？你嘅善根，因為你嘅努力就唔會受到損壞，就唔會受到污染。萬一好似我有啲學生成日同我講，或者我自己以前都曾經講過，我話哎呀，你唔好搞我，師父，我唔當家嘅，當家做錯嘢咧要孭好大嘅因果嘅。咪成日都好快脆就要落地獄啦咁。師父老人家話唔怕咧，快啲落去，快啲上嚟咧咁。佢話即係快啲落咗去地獄啦，快啲翻上嚟。咁我再諗深一層嘅就係話，譬如要受地獄畜生果報嘅話，我呢粒種子唔會冇咗嘅喎，因為呢粒種子喺度啊。不過佢可能嗰陣時咧瞓咗覺啫，佢瞓咗覺遲鈍咗啲啫。咁佢遲鈍咗啲嘅，咁遲啲啦，有機會我再生為一生為人嘅時候，可能遇境逢緣，我可能見到一個佛像，或者聽到一句讚佛偈，我噔一聲，咦，我又撻翻着個 engine 啦。我又偷翻着嗰盞燈啦，嗰盞燈又着翻又行翻啦咁。所以實在我成日同啲學生講啊，我話唔使驚啊，去地獄餓鬼都唔怕嘅，因為點解啊？我哋有嗰粒種子仲喺度，嗰個善根仲喺度，嗰個善根唔會被破壞到嘅，所以對呢樣嘢好有信心。所以藕益大師曾經講過，佢話如食小金剛，不竟不燒啊！佢話等於好似一個人吞咗粒鑽石落個肚度咁，吞咗落去個胃度，吞落個肚度。我哋個胃液啊，我哋個肚入邊嗰啲嘢，全部都消化唔到呢粒鑽石。嗰粒鑽石永遠都係鑽石。你屙翻出嚟就係鑽石啦，洗翻乾淨佢就係鑽石啦。咁所以我哋嘅善根咧，如果我哋收到幾多善根，嗰個善根係唔會變嘅，就好似鑽石咁。你話係咪幾樂觀咧？前路不是茫茫的，前路係好有希望的。所以大家要明白咯。所以你能夠上一堂課，上一堂法華經嘅課，你就有呢個文字嘅般若去分集自己，去培養呢個觀照般若。
所以慢慢呢個智慧就會長，呢個年紀就會大啦。OK， 好，今日講完啲分享都可能唔使講法華經，即係都有講緊法經，即係有講緊啊，講緊年紀啊，我哋嚇。咁啊，另外一個同學就話：佢十如是之間看似是互依互動的，可以用此有故彼有嘅角度去解釋嗎？當然可以啦，當然可以啦。相性體用係我哋呢個人生嘅存在嚟嘅，因緣果報就係因緣法。咁有呢個性，有呢個相，有呢個性，有呢個體，就會有呢個用，有呢個力。咁所以全部實在整個都係真係講因緣所生法嚟嘅。咁但係最重要嘅咧，呢個十如是講乜嘢咧？我曾經聽過一個法師講，佢十如是咧，實在要個倒轉嚟睇咧，就係譬如如是相咁，我哋都要睇係佢講如是相、如是性啊嘛，係咪？如是作啊嘛。有位法師講咧，佢話佢以前睇咧唔明如是相、如是性、如是體係乜嘢。咁我聽完佢講，我自己都好安心，因為我仲喺度深層咁揣測緊呢個十如是。佢話如是相、如是性、如是體、如是力、如是作、如是因、如是緣、如是果、如是報、如是本末究竟等。佢話我哋應該再從另一個角度去睇，相如是，性如是，體如是，力如是，諸如此類，諸如此類。一睇過呢度有另外一個角度，因為如是即係話好似如是我聞嗰啲嘅實相嚟嘅。呢個實相就係乜嘢？因緣所生嘅。而呢個因緣佢究竟係點嘅咧？咁呢個因係實質存在，抑或佢係因緣和合空相嘅？呢個你睇到個因而家係實質存在，實在佢自己都係因緣和合，每一個因都係因緣和合，每一個果都係因緣和合，每一個相都係因緣和合，所以每一個因都係空相，每一個緣都係空，每一個果都係空嘅。所以點解叫不生不滅就係咁解。所以呢個空好多人就以為乜都冇啦叫空，嗰個叫斷滅，實在唔係。空實在係一個因緣所生嘅，而空就係徹底幫助我哋每一個行者對自己執着，對自己對某一個相嘅執着，能夠可以幫我哋將佢完全將佢推毀，將佢燒毀。唔係冇相喎，實在個相一直存在，但係從個相度，我哋睇到佢係，如果我執着呢個相係一支棍係直嘅，我係對呢樣嘢生起一種我見，而呢個我見係因為我自己心上邊對呢樣嘢落咗個批判。咁你個係咪呢個相係咪真係直嘅？係，但係再重新去再深層去睇嘅話，我哋知道佢係因緣和合，佢唔係樣嘢都係直而造成呢個直嘅，佢而係示出嚟個相係直啫。所以點樣幫呢個實在呢個空啊？呢個空相呢個因緣，如果我能夠從因緣去睇嘅話，係幫我哋斷咗我哋自己種種嘅我見，呢個好緊要嘅。因為我哋好多時煩惱出現咧，都係因為我哋個我見，我覺得係咁，我睇到係咁，我見到佢係咁，
我見到呢樣嘢係咁，因為點解？個心諗佢係咁，所以你個見解就係咁。當我哋如果持續咁停留喺自己呢個知見入邊嘅話，我哋就一路就喺自己嘅知見入邊。但係如果我哋真係學，真係能夠可以睇通透嘅話，睇到呢個如是嘅話，我哋入邊嗰個我見就自然被瓦解㗎喇。咁嗰陣時咧，我哋真係真真正正見到呢個所謂性咧。呢個性係法性，呢個性係佛性。而我哋眾生就係喺個法性入邊，但係佛喺個佛性入邊，所以好唔同。所以呢個因緣果空啊，我哋應該要多啲去提醒自己，當自己我見一出現嘅時候，提醒自己，諗一諗先，唔好咁快下判斷，唔好咁快落一個結論。因為如果唔係嘅話，我哋係會好容易執迷不悟啊！所以點解我哋學佛嘅叫做咩咧？大悟初醒就係咁解，就係希望我哋喺呢個唔好執迷不悟，而喺呢個大悟入邊，大悟即係話見到空相，見到空性。見到空性嘅時候就係話，所有嘢都唔好執着，因為樣樣嘢都唔係你可以手攞住佢，所謂叫不可得嘅。你話呢個相係直嘅，我可唔可以得到佢咧？捉唔到嘅，我捉唔到嘅。我淨係因為我眼見到佢係直，我心知道呢個叫做直，呢個就係我自己我見嚟嘅。要離呢個我見實在好難㗎。如果我哋真係冇悟嘅話，根本係好難嚟到呢個我見嘅。但係我哋至少提醒自己先。當我哋譬如喺某一啲事情或者某一啲見解入邊，一生起一種執着，令到自己喺種種嘅更多嘅見解或者更多嘅煩惱嘅話，你就要提醒自己啦。因為如果唔係嘅時候，你不單止會同自己起衝突，你仲會同外境起衝突。呢個係自相傷他嘅。所以我聽嗰位法師講呢個十如是嘅時候，我自己覺得哇，好難聽，即係好難明啊！因為根本自己未去到個境界嘅時候，根本就聽唔明啊！咁所以但係唔緊要，我哋至少都知道呢個十如是係真係互相扣住一個個環咁樣嘅，一個環咁嘅。OK， 咁係真係講因緣法嚟嘅。咁呢個當然啦，你嘅因緣法係話俾我哋聽，最重要嘅就係要從呢個空上去着手，去空上去睇呢件事。OK， 好。咁佢話呢個同學咧就寫咗好大段嘢嚟。佢話十如是，佢話上性體，比如媽媽孕育胎兒嘅時候已經存在，十月懷胎衍生心跳。頭眼耳鼻四肢身軀五臟六腑骨髓血管等等形成呢個個體，係冇錯嘅。佢係從一個形體上邊去睇呢個十如是。咁佢話嬰兒出世係0至12個月咧，有力啦就呱呱叫，第一個呼吸，手舞足蹈，感知肚餓，感知不舒服，便哭泣，感知父母抱抱有安全感。係佢都冇錯呢樣。
喺個表面上係咁睇嘅。咁啊13個月大，佢話至24個月大咧，作因白紙一張，父母身教言教，嬰孩模仿學習能力等等咧，父母嘅壞習慣好容易影響咗孩子嘅人生思想行為定向等等。3歲到中老嘅時候，佢話緣果報本末究竟等。3歲孩童開始自己識跳識跑，學習所有嘢，擴闊眼界，接觸唔同嘅人類動物等等，培養愛心關懷尊重等等。人性嘅表現善，得到緣，人緣好，事緣好，因緣好，才有果加報，就等於果報。60歲中老本末究竟等，回顧一生在社會上有咩對得住自己嘅心，有咩係遮蔽良心嘅呢？反思更正，人生匆匆幾十年光陰，好好把握餘下半世，做好事，存好心，說好話。咁咧呢位學生咧，實在佢都好用心去睇呢個十如是。佢而去睇呢個十如是咧，佢就從呢個短短嘅人生好喺表層嗰度睇呢個十如是。但係我同大家講，呢個十如是根本係一個修行方法嚟嘅。係一個好嚴肅嘅修行方法。呢個嚴肅嘅修行方法就係教我哋去睇到呢個空性。咁啊佢呢個同學由細路仔睇到呢個老人家，到中老睇呢個十如是，係無可厚非嘅。但係中老本末究竟等咧？即係個本末究竟等咧，實在唔係話真係死嘅本末啊！即係話係由上開始到呢個第9呢個報咧，佢中間咧係連貫嘅、貫通嘅，即係等於好似話好似打爛沙盤問到篤，一路篤，追，好似禪宗咁講嘅起疑情咁，追到去得到個答案啦。究竟即係話搞掂啦。通達啦，通達咩啊？通達空性。所以呢個十如是喺《法華經》入邊嚟講咧，係一個好重要一個概念嚟嘅。當然啦，呢個係從一個概念去開始，唔容易去睇，但係至少我哋有呢個概念。十如是如果係一個，我上個禮拜講過，就喺個人入邊啦嚇，我哋睇過啦，就係。佢有個相貌有個相貌，然後有啲品性，然後佢有呢個身體承載住呢個心識，有咗呢個身體有一個動力去做嘢然後因為有一個力做嘢嘅時候，就會種咗好多因呢個因呢個業啦，就係呢個如是作啦。呢個作為咧就會成為一個因，因為好似頭先咁啦，善業就善因，不善業就不善因。隨住因緣出現嘅時候，就自然會有善果不善果出現。咁有善果不善果出現，就自然有一個報啦。咁所以呢個本末究竟你係追求本？追求末或者追求本，探討末探討本，都係要去到最終極呢個究竟。呢個最終極嘅究竟就係不可得，呢個就係空相，就一路頭先咁講嘅。咁喺個之前講呢個咧，就話。佢《法華文句》入邊講咧，《法華文句》入邊講起4種十如是，呢種4種十如是就分十法界入邊四個大法界，地獄餓鬼畜生阿修羅係一界，一個大法界嚟睇。人天係一個大法界，即係2個法界。聲聞緣覺有2個法界嚟睇，菩薩佛又有2個法界嚟睇。咁就係佢呢四組嘅法界，總共係10個法界，喺4組分類入邊咧，係可以有你可以睇
睇到不同嘅十如是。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講下十法界入邊嘅地獄、餓鬼、畜生、阿修羅呢個法界又係如何咧？咁 OK， 咁啊地獄、餓鬼、畜生、阿修羅咧就叫做四惡趣，即係四種嘅四類嘅惡嘅眾生。佢共通嘅十如是咧就有第一就係惡相。惡相即係話佢生出嚟個樣就唔好噶啦，所以你有時咪見到啲人話：哎呀惡相啊！即係佢都唔使講嘢或者唔使做嘢，你已經知道佢惡死能登噶啦嗰啲咩惡相。咁咧，然後咧佢成日咧就好多啲好壞嘅習慣，叫惡習。咁然後佢表現出嚟嘅咧，就係好難調難服嘅色同埋心。嗱，相就係色啦，性就係心啦嚇。咁佢表現出嚟嘅咧就係色同埋心都係好粗惡嘅。咁啊，佢會常常會遭受到乜嘢咧？各種嘅苦難。譬如我哋講譬如講畜生咁話啦，譬如喺野外嘅畜生咁。咁你睇到，譬如你睇鱷魚啊，鱷魚，你有冇人中意鱷魚噶？有冇人中意鱷魚？鱷魚皮嘅鞋就中意，鱷魚皮嘅手袋就中意，鱷魚就唔中意啦，係咪？因為鱷魚咧惡相啊，個相惡，尤其是佢擘大個口嗰下，真係惡相嚟嘅。咁你諗下，佢出嚟嗰種力幾大，力大無窮啊！但係咧，佢點啊？佢力大無窮喎，但係佢所做嘅身口意嘅業咧，亦都多得是啦。當然啦，你話喂，師傅，啲鱷魚個意念係點啊？鱷魚個意念，因為佢要肚餓，係要食嘅啫。佢冇我哋人嗰種咁複雜嘅思維。佢鱷魚淨係飽肚嘅啫，希望餵飽自己。但係就因為佢現呢個惡相啊，佢哋惡相所以去餵飽自己，有佢出嚟嘅更重嘅業啊。咁啊，所以佢做出嚟嘅惡業咧，譬如佢殺一個動物嘅時候咧，你諗下佢嗰種扯佢啊，咬佢啊，揈佢啊，你諗下嗰個動物受幾大嘅苦楚咧咁啊！咁所以你睇到啦，佢喺身口意業上邊，佢能夠做嘅惡業係好強。咁當然啦，佢做咗咁強嘅惡業啊，佢當然佢受嘅果報亦都係會好強嚇，因為佢種嘅因咁強，咁所以佢個果報會好強。咁點解佢果報會咁強？因為佢中間會因為受到愛同埋取呢個，因為我想食嘛，佢就要去捉啦嘛，或者我人啫嘛，我想得到啦，我貪啦，我就要去攞啦。去攞嘅時候就係呢個就係助緣啦。愛同取就係一個助緣，助緣咩啊？助呢個因去攞到呢個果啊！咁呢個果就係咩啊？我哋可能會受種種嘅苦報。咁就係呢個係地獄眾生，你可以講地獄餓鬼畜生修羅嘅果報。咁你如果真係眾多欲好即係慾望好重嘅眾生去落咗地獄，大家唔好諗住咧落地獄真係死咗之後先落地獄。我成日都講咧，呢個世界已經根本係度度都係地獄，好多地方你都見到係地獄。你睇下而家地震嘅地方譬如或者海嘯嘅地方或者打仗嘅地方，全部都係火床地獄、火湯地獄、火鑊地獄，全部都係地獄。咁所以嗰陣時就係要報出嚟。咁啊，如果你話喺呢度一路從個相開始去到最尾呢個報，都係點樣啊？都係九如是帶出嚟嘅第20個如是。呢啲果報實在同佛嘅境界嗰個果嗰個十如是
係冇分別嘅，都係十如是，都係由上性體作用出邊，全部一路係咁出嚟嘅啫。不過就係因為個性不同啊，而個因又不同，個果又不同，所以佢係完全就係10個環一路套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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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路落。咁所以嗰個最尾出嚟個果亦都唔同。咁當然啦，如果我哋睇佛境界嘅時候咧，或者我哋睇埋下邊嗰個睇人天嗰個善趣先咧。人天嘅咧就係我同你而家啦。就我哋最愛拗嘅係乜嘢咧？最愛拗嘅就係希望快樂，希望喜悅，最希望就係得到呢樣嘢嘅啫。咁啊，所以人天嘅相咧就係、當然啦，比前個4惡道嘅係我哋算係好一啲嘅啦，係乾淨啲啦。咁啊，但係睇我哋喺人天我仲未見到啊！但係實在喺人嘅世間，你有一啲人啊你生到睇到佢個相係天人落嚟嘅。五官端正，五官清晰、清潔、乾淨、高貴，你一睇就知道，哎呀，呢啲真係天人嚟嘅。天人係福報嘛，生得好莊嚴、好靚嘅。好啦，咁我哋人啊，當然啦，人我哋有所謂有醜嘅，有靚嘅，有高嘅，有矮嘅，咁呢啲係全部都係相。咁如果佢一個人做嘅行為係善嘅，叫白法啦；不善嘅叫黑法啦；不善非不善嘅就叫做黑白法啦。咁你呢個佢哋所做嘅白法係屬善性嘅。咁如果佢個心係善嘅，咁佢咪成日做嘅都係善性嘅嘢咯，係咪？咁好啦，然後佢因為佢呢個身體同埋佢呢個心，佢都係可以點啊？因為全部都係佢清潔高聖啊嘛，同埋佢做善法啊嘛，白法啊嘛，咁所以佢係好安穩嘅。呢個體態係好安穩嘅。你睇到嘅有啲人咧，雖然佢可能未必係生得好靚，但係佢咧舉止咧係好平穩嘅，好悠柔嘅。悠柔唔係拖拖拉拉啊，馬馬虎虎嗰種悠柔啊，而係你睇佢咧，佢唔係話好成日好不安啊，好躁動啊嗰啲人。咁所以佢表現出嚟嗰個體態咧係好安穩嘅，好自在嘅。咁就算佢坐喺度唔同你講嘢啊，或者點，你都覺得呢個人好自在。喺佢隔離，你唔會覺得有啲咩不安或者煩躁啊咁樣。咁你然後佢最緊要嘅就係佢能夠係修十善，持五戒修十善，即係呢個係百業嚟嘅。咁你話因為佢有種種嘅性，包括呢個相，佢示現出嚟，佢呢個體就自然去行呢個修呢個五戒，修呢個十善。佢發動咗呢個發動機，發動咗呢個發動機。呢個修咗呢個十善之後，或者之中，佢就會讓自己可以改往修來，止惡修善。咁當你能夠止惡修善嘅時候，佢點樣啊？呢個係成為一個好好嘅因種子嚟嘅。呢個種子受到好多嘅助緣去幫助佢嘅時候，佢就會成長。好得意嘅喎，有時你有啲人咧好心急啊！我有個朋友咧好心急，想屋企人咧學佛，咁就成日都催屋企人學佛啊，又要屋企人食素啊咁。我成日同佢講：你催唔嚟㗎。
你就等佢反感嘅咋，你唔好催佢啦，你等佢自己發心，佢個種子嚟到，佢個因緣成熟，佢自然就會嘅啦。如果佢冇呢種種子咧，就算你點催咧，都冇辦法嘅咁。嚇！最近佢丈夫同我講，佢話：唉，師父，佢話啊，我呢半年咧，唔係呢半年，佢呢一年咧，我有好多朋友咧，朋友又往生啦，或者朋友嘅父母兄弟姊妹又或者朋友嘅父母或者兄弟姊妹又往生啦咁。佢話我以前咧都覺得，佢以前咧唔可以講個死字嘅，好後生，佢40零，佢50歲左右啦咁，唔可以同佢講個死字。咁啊，佢突然間咧就成日同我講個死字呢排。佢話啊，好多人又往生，佢又識講用往生喎。佢話咧，我而家發覺啊，原來有啲嘢咧係逼唔嚟嘅咁。我話點解你會咁講咧？佢話係啊，我唔想行嗰度咧，我以前咧都一路都唔行。哎呀，我一路都唔行，行下，原來佢會行翻轉頭去嗰度嘅喎。我唔想行嗰度，佢自己會行去嗰度嘅喎。哦，佢話咪就係船到橋頭自然直咯咁喎。我話係啊。咁你有咩感受？我有咩感受啊？佢話以前咧我就好怕呢個死字。而家我覺得呢個死都係好正常嘅事嚟嘅，呢個係呢個宇宙嘅事嚟嘅，驚咩啫？佢話我覺得唔使逼我自己唔去面對呢個死啊，因為佢話我好怕失去啫。原來佢話我怕失去，我怕冇咗屋企人，冇咗自己啲親朋好友，冇咗自己啲狗狗貓貓，我怕啫。佢實在原來死係咁正常嘅嘢，我點解咁怕啫？佢話因為我又唔捨得啫咁。佢一路咧講咗好多嘢出嚟。佢話原來我好唔想行嘅路咧，自然我就要行翻去噶啦。應該要行噶，我就要行噶。不過睇下要兜幾多個彎啫咁。哇，好叻喎你！咁但係我冇同佢太太講啊，因為我覺得如果佢自己要講嘅，佢自然就會同佢太太講啦。所以我守口如瓶。咁但係我同你哋講嘅，但係你唔知我哋講緊邊個啊？咁但係就係即係我自己覺得啊，好，佢又冇學佛，佢都冇學佛㗎，佢乜都冇㗎，佢淨係即係好多時得閒同我傾下偈咁樣嘅啫。咁啊有啲咩佢又問下我，咁我就即係從我自己角度，我有好多時唔係用佛教嘅語言同佢解釋嘅。咁但係佢話我就知啦，原來真係要行嘅話，我係避唔到嘅，真係避唔到嘅。因為樣嘢都嗰啲緣分逼住你要行翻嗰度，咁咪就係緣咯，呢啲助緣咯，啲緣分一出現嘅時候，你不可以拒，緣分唔出現嘅時候，你唔可以想要得到，咁啊，所以話自然咧喺入邊咧會產生一種果報，因為呢個善業所感咧，呢個佢會得到人天嘅快樂，呢個就叫報。咁所以由開始一切人天嘅相咧，性等，佢話都係實相嚟嘅，都係實相，但係就係收人天果報，仲未係去到佛陀嗰個境界，去到呢個空相嚇。咁所以呢個就係人天果報啊。不如我今晚講埋下邊嗰個兩組嘅大法界啦嚇，講埋佢，唔好打斷佢。我哋講埋呢個聲聞緣覺二乘共通嘅十如是。
二乘人就係聲聞緣覺啦，借住四聖諦，借住十二因緣去證涅槃嘅，就係證到聲聞緣覺嘅涅槃，未係佛嘅涅槃嚇。咁佢哋係已經係遠離生死啦嚇，證得涅槃就係呢個第一個佢哋嘅相已經係可以解脫啦。咁但係仲係點樣啊？佢哋雖然解脫，但係佢哋仲係佢有一啲問題，佢仲未解脫得到嘅嗱。佢有得到二乘嘅涅槃，所以佢有二乘涅槃嗰種性嗰種入邊嘅心性。咁佢亦都有二乘涅槃嗰種法體。但係當佢可以咧點樣咧？佢呢個咩叫能動煩惱？即係佢搬得喐煩惱嘅，佢即係可以解脫，從煩惱中解脫出嚟嘅。但係仲未係究竟㗎嚇。佢可以離開三界，可以離開呢個三界，呢個就係佢哋嘅力量。咁咧，然後咧，佢要借住嗰啲力量咧，係做乜嘢咧？佢就修37道品啦。37道品，咁而家因為佢精勤喺呢個37道品入邊咧，所以咧佢就能夠可以種咗一個好深深嘅正法嘅因。佢證咗呢個正法嘅因，佢一定會點樣啊？隨住周圍佢嘅，因為你有呢個因嘅時候，好得意嘅樣嘢咧，都好似同你擺，好似一個嗰啲叫做咩jigsaw puzzle咁樣啦。佢砌堆積木咁樣，佢堆下，佢行下咁咧，好似啲瓦咧就合埋啦，合埋咧啲圓出現咧，啲瓦合埋咧會帶嚟一種果啊。因為佢有種種嘅善緣，所以佢有大乘會收到4沙門果，就係預流果、須菩提果、須陀洹果、阿羅漢果。咁因為佢咁樣，所以佢能夠可以離開喺呢個三界入邊嗰個分段生死。咩叫分段生死？我哋呢個叫分段生死，即係有限嘅，有限嘅。佢譬如好似預流果嗰啲，佢哋要再翻嚟幾多生啊？幾多世啊？7世啊！咁所以你話佢嗰個都係算係分段生死啦。唔係呢個嗰個唔係算分，我哋呢個係分段生死，我哋人呢個分段生死有限嘅，70歲、80歲、60歲有老病死咁樣分段生死。呢個分段生死係好粗嘅，喺個相上邊嚟睇係好粗嘅，因為呢個身體係由從出生到死亡係一個階段，呢個就叫做分段生死。所以分段生死就係話我哋人嘅一生嚟嘅啫嚇，一生過去咗呢譬如我呢2004年嗰一年過去咗啦，咁就嗰一年就已經死咗啦，冇咗啦，即係斷咗啦。如果我哋喺粗段去睇就咁樣叫做分段生死。如果佢微細啲去睇嘅咧，譬如好似月亮咁樣。月亮嗰啲就叫微細啲去睇啦。月亮有生死冇？有啊，每一天都會不停咁樣出現消失，出現消失。呢個亦都係可以叫分段生死。亦都可以你再講到去再更微細一啲嘅，你可以講剎那生死。譬如我哋打坐，譬如喺突然間一刻間我哋好靜，另外一間我哋又亂翻晒啦嚇，亂嘅咪粗咯嚇。當你靜嘅時候係微細嘅所以喺呢個聲聞緣覺上邊咧，佢哋咧就係離開呢個分段生死。所以佢話呢個由呢度開始睇咧，由本末由相同性咧都係二乘人睇嘅實相。
二乘人睇嘅佢個實相咧，就係二乘人睇嘅相咯，唔係佛嘅相咯，唔係菩薩同埋佛嘅相。咁啊，當然啦，睇菩薩同埋佛嘅境界咧，又係唔同啦。如果菩薩同佛嘅境界咧，就係真係如是相咧，即係佢係點就係點，就係真係呢個係可以咁講係去到空相。咁實在佢仲有一個嘅，淨係講佛嘅相，就係真係嗰個如實相。咁咧，因為佢有咗智慧啦，所以佢入邊嗰個性咧，即係佢個入邊嘅心咧，就係如是性嘅，係因為開顯咗呢個如是相出嚟嘅性。佢話因為呢個體咧就係圓滿具足嘅，圓滿具足嘅，佢唔使要夾硬修行嘅。咁你睇下啦，地藏菩薩本來係佛，佢大到好似觀音菩薩咁，倒駕慈航為眾生。咁佢使唔使繼續修啊？根本已經佢係收緊，而係唔係收緊，係唔使收都係收緊。我哋唔係，我哋要着相咁修，我哋係要老實咁修。而佛菩薩係喺修行入邊唔需要修，喺唔修入邊都仲係收緊。咁因為呢個咧，所以佢因為佛菩薩嘅咧，佢嘅力量係乜嘢？佢個力量就係四弘誓願，佢個作用就係六度萬行，即係六波羅蜜。咁你睇到係好同之前嘅就好唔同啦。之前人天同埋二乘人嘅係好唔同。咁然後到因為佢有咁不可思議嘅呢個功德智慧，呢個智慧莊嚴，所以佢帶出嘅有一個好殊勝嘅因，亦都因為佢呢個因感召種種嘅緣，令到佢自己個福報莊嚴，感召種種嘅緣，呢個因令嘅緣帶來種種殊勝嘅業果，呢個業果就係菩提果。咁所以呢個菩提果就係一個大涅槃，呢個係究竟解脫，呢個就係如是報。咁再到最尾呢個第十如是咧，就係話都係一樣。點解？但係一個唔同嘅就係一個實相，實相就係空，相空、性空、體空、力空、作空、因緣果報空。所以喺呢個十如是入邊，如果你真係唔明白嘅話，唔緊要嘅，唔緊要嘅。你只要知道，我自己而家現出嚟個相係咩相？再問下自己，如果呢個相會為我自己種落咩因？會影響，會帶嚟我自己個心係咩嘅心識？或者而家呢個心識會為我個相現出咩面孔？而現出呢個面孔對自己有咩嘢影響？只要你能夠喺呢度時常提醒自己，我覺得已經係好好㗎喇。因為欲速則不達，我哋未去到咁嘅境界，我哋真係唔明白嘅。咁所以點解喺呢個整個十如是入邊咧，佢講啊，實在呢個十如是實在唔係話真係整個生命嚟睇，實在係每一個念頭入
邊都可以係有一個十如是嘅。所以點解喺你唔知有冇聽過一念三千呢樣嘢啊？啊，一念三千，點解會一念三千咧？咁你今晚講埋呢度一念三千。一念三千就係話我哋，譬如我哋係十法界入邊，地獄餓鬼畜生、阿修羅人天、聲聞緣覺菩薩佛，呢個叫十法界，即係十種嘅存在啊。呢個十法界入邊咧，每一個法界入邊咧，都包含10個法界。譬如佛，你話地獄入邊有冇佛啊？有冇菩薩啊？地獄界入邊有冇菩薩？有冇餓鬼？有冇畜生？有冇阿修羅？咪有人天、聲聞緣覺菩薩？有啊，一定有啊！你畜生入邊有冇地獄餓鬼嘅存在？有啊！人入邊有冇呢啲地獄餓鬼畜生阿修羅嘅存在？有啊！所以每一個法界佢本身都係具足其他個9界，咁所以咧就成為100界，100個可能性啦。實在講可能性啫 ，possibilities 係咪啊？好啦，咁呢個百界咧，每一界入邊有咩啊？有十如是係咪？係嘛？咁如果100界嘅乘10係有幾多啊？有1000如是。咁每一個呢個1000如是咧，每一個1000如是咧有3界，有三界，有3個世界，有3個世間或者世界。咩3個世間咧？呢個世間就叫眾生世間、國土世間同埋五陰嘅世間。眾生世間咧，即係話所有嘅眾生全部都係五蘊做出嚟嘅，五陰做出嚟，色受想行識做出嚟嘅眾生。咁咧，然後咧國土世間就係我哋而家呢個器世間叫國土世間。山河大地都係叫國土世間。咁呢個五蘊世間咧，五陰世間咧，就係我哋受到色受想行識，每一個人嘅分別唔同嘅。呢個三世間咧，呢3個乘1000餘咧，就等於3000個世間。所以你一個念頭，一念3000就係咁解，就係咁出嚟嘅。所以佢話，所以喺呢個經入邊講，佢話夫一心具十法界。佢話喺摩訶止觀入邊，佢話人一個心咧就有10個法界，一個法界有十法界、百法界，每一個法界有10法界，所以成為百法界。每一個法界有30種世間，就所以百法界就3000種世間。所以即係3000世間咧，就在一念心入邊。所以呢個十如是實在就喺我哋一念心入邊。呢個一念3000咧，係實在喺天台宗入邊咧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概念，亦都係天台宗入邊修天台宗嘅人咧，好希望能夠達得到嘅理想。咁當然啦，如果你話唔係啊，我唔係修天台宗嘅，唔緊要嘅。你修乜宗都唔緊要啊，但係無論你修咩宗，嗰個係名相嚟嘅。但係嗰個一念真係一念好緊要。一念係點樣啊？一念天堂，一念地獄，都係嗰念。所以成佛成眾生都係嗰念。所以我哋呢一生有機會睇《法華經》咧，我覺得我哋至少咧就係已經有機會，唔知幾多生之後有機會成佛。因為點解？我哋已經開始個蓮藕已經開始有芽出嚟，
長出嚟，可能已經有啲咁多花苞。呢個十如是雖然係好難明白，但係佢亦都係整個《法華經》入邊好重要嘅一個環節，亦都係一個《法華經》入邊嗰個好主要嘅內涵。但係大家多啲去試下，唔好用十如是去睇，用相如是去睇，性如是去睇，唔好話如是性，如是相。有時如果我哋喺文字上邊咧，我哋會可能俾自己會可能會點樣？會搞亂咗自己。譬如如是性，哎呀係咁噶啦，咁我改變唔到啦，唔好做啦。如是啊嘛，咪就係咁啊咁咯咁。但係如果你話相如是嘅，哎咁樣相係咁樣嘅喎，我可唔可以改變啊？我可以改變，我就改變咯，係咪？哦，個性係咁喎，我可唔可以改變？我可以改變，我就要改變啦。即係我自己咁睇啦。所以我哋人生今時今日，我哋嚟到呢度，你睇到好似好亂章咁，實在唔係嘅。人生我哋有我哋個章法，有我哋個步伐，有我哋嗰條路要走。因為咁多人只係你哋會喺度坐喺度聽法華經咧咁，所以亦都唔係偶然，亦都唔係亂章嘅，係人生係我哋有我哋自己嘅因緣嘅。呢個十個如是就係話俾我哋聽，喺呢個人生入邊，我哋點樣要喺呢個規律入邊創造另外一個將來嘅因緣咧咁。呢個實在係好殊勝嘅一個教法嚟嘅。咁啊，希望我哋能夠喺呢個十如是入邊咧，再去睇清楚，學下喺呢個10個階段入邊，讓我哋自己可唔可以努力咁樣修行，精進咁修行，擴大我哋自己力，同埋擴大我哋自己嘅作，希望我哋自己能夠來生少啲機會跌落去沙漠度。好，願以此功德普及於一切我等與眾生，皆共成佛道。我哋祝願有更多嘅人能夠接觸到佛陀微妙嘅法語，能夠學習、了解、明白，乃至實踐。願我哋都能夠走出自己嘅種種嘅黑暗，邁向開啟智慧光明嘅大道。好，晚安。